呢個係一個蒸熟嘅南瓜盅啦，海鮮同埋金沙南瓜都擺落去，好美味嘅中西合璧嘅菜式就會呈現喺你眼前。傳統的廣式冬瓜盅吃過不少了吧？這個中西合併的南瓜盅吃過沒有呢？感恩節快到了，趕快學一下，聚會的時候做給親朋好友，一定會幫你贏得好的讚美的。感恩節就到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馬上試一試，用一個南瓜同埋一啲海鮮啊，同埋蛋黃啦、青菜啦，做一個咧就係海鮮金沙南瓜盅，中西合璧，好唔好食呢？一齊睇到最尾啊！而家呢，我哋因為做南瓜盅啊嘛，所以呢度要開個窿，咁到時嗰啲菜咧就會擺入去。咁呢，而家點樣開個窿呢？因為嗰啲綠色嗰種南瓜咧，我哋食開嗰個所謂個日本南瓜咧，個皮係好硬嘅。如果未煮熟嘅話，但係呢個咧係冇問題，應該呢個係比較軟嘅。到時咧用個刀咁樣開一個窿出嚟，咁就得噶啦。嗱，而家咧就可以咁樣，你可以一下一下，你唔使話直接嚟，咁你可以一下一下啦。嗱，咁樣，咁你個南瓜你咪開咗啦。你如果係力氣好啲，咁你可以咁樣轉住佢。係大家都係要小心 ，OK？ 唔得嘅話咧，就要再要慢啲啦嚇。咁咧而家就串通咗啦，咁啊可以打開佢。嗰啲紙咧就可以刮開佢出嚟。嗱，咁啊刮成咁樣差唔多啦嚇。咁我哋就咁你啲南瓜子仲會唔會要翻㗎？南瓜子如果係夠老咧，其實一樣係可以做出嚟曬乾，係可以同出邊街買嗰啲大殼南瓜子一樣咁嘅，可以食嘅。呢個都 OK， 呢個都夠老㗎啦。而家咧個南瓜咧嗰啲核啊、嗰啲囊啊，我已經挖晒。嘗試一個新嘅嘢嚇，煮到佢入邊熟，出邊仲係完整嘅。好奇怪，我自己都未諗過，只不過係忽然間有靈感咧。咁你用個煲啱啱好整到佢咧咁上下大細咧。冚住喺入邊，咁然之後着火，等嗰啲蒸氣喺入邊咧蒸熟佢入邊，出邊咧仲係保持完整嘅，一陣間就可以做一個海鮮盅咧，就可以裝喺入邊。開咗個火，唔使好大火，因為太大火升上嚟咧會燒到呢度嚇。哇，老師好厲害啊！這麼刁鑽的辦法都給你想到啦，小夥伴們趕快給我們老師點個讚吧！咁我而家咧嚟處理啲海鮮啦。嗰個蝦咧，你睇係好靚嘅啲蝦嚟嘅。一陣間我哋攞個蝦肉出嚟，咁啊蝦頭同埋蝦殼咧，我哋留起身咗嚟，煎香嗰啲蝦油係好香嘅。咁我之前整都有整過。三文魚咧，你可以切成一嚿一嚿啦，手指公咁大啦。同埋呢個魷魚都同樣係切一樣嘅大細。蛋黃咧仍然都係要蒸過啦，因為蒸過好容易撳爛，炒嗰陣時可以起沙塊。上次我要拍一個金沙蝦，大家可以翻轉頭配菜咧，係攞嚟配到個脆口啊，同埋好食啊，同埋靚仔啊咁樣啦。嗱，呢個綠色嘅南瓜咧，其實係我用個烤爐烤熟咗嘅。呢個口感咧就比個黃色嘅南瓜係好啲嘅，因為我哋食呢個慣咧用個口感咧做金沙南瓜咧，呢個烤熟咗比蒸熟咧會更好味啲嘅，因為佢冇咁多水分，係有種烤到嘅焦香味喺度嘅，好好食嘅。我哋切到佢一粒粒就得噶啦。嗱，嗰啲墨魚咧係好大塊、好大條嘅墨魚切出嚟嗰個墨魚肉嚟嘅，成塊嘅。初頭我都唔知係乜嘢，原來係墨魚。咁咧我哋改花刀啦，咁啊切一切佢OK， 而家我哋已經煮咗大概10分鐘到啦，咁咧睇睇嘅啦。嗱，出邊有少少暖嚇，咁咧開咗佢。嗱，哇！我哋 check 下佢熟未先嚇，其實係熟咗嘅，大家睇嘛，大家睇下，已經係熟咗嘅，係好容易就可以剝得出嚟嘅啦。睇到，一陣間攞嚟做南瓜盅咧就好正嘅。呢個定仲係生噶嘛 ？OK， 咁你放落去個水嗰度佢淨係浸到下邊嗰啲個蓋上邊嗰部分係冇浸到嘅。咁咧大概煮2分鐘咧就應該 OK 噶啦。盅嗰啲所有嘅配菜配料咧已經全部齊晒喺度啦。呢個南瓜啦，蒸熟個蛋黃啦，一啲三文魚啦，同埋一啲墨魚，有啲蝦同埋啲配菜薑葱蒜，梗係唔走雞。
咁咧嗰個墨魚咧，我哋要焯一焯水，因為佢本身含水量好高，有人炒嗰陣時咧就會焯到水嘅。當然你仲有青口啦，或者嗰啲蜆啦咁，你可以焯一焯水，然之後再咁呢啲三文魚同埋啲蝦咧，嗰啲可以乾煎，煎好咗之後再配埋呢個金沙南瓜，咁就可以入啲今天所用的材料可以在熒幕下面的描述找得到。南瓜盅嗰度，好嘛？嗱，嗰啲水你睇開成咁嘅樣就已經 OK 噶啦嚇，個火唔使太大，咁咧就擺晒呢啲墨魚落去，等唔使喐佢，等一等，等佢捲咗有啲唔同樣，有少少硬度咧就可以出嚟。嗱，我哋而家大概焯咗1分鐘度啦，佢已經大概8-9成熟噶啦。咁咧，而家我哋就可以撈佢出嚟，唔使咁大火嘅嚇，唔使咁大火嘅，係慢慢炒。嗰啲蝦殼炒咗一陣咧，佢就會出咗啲油出嚟。啲油咧就好似啲蝦殼咁樣黃，有啲黃黃色嘅嚇，大家睇到嚇。咁啊，而家就得啦。嗰啲蝦殼咧就可以留低佢，第日你攞嚟煮湯都好好味嘅。而家我哋攞我哋啲蝦咧擺晒落去，係乜嘢都唔使放煎熟佢。當然啦，我哋嘅三文魚又可以同時放落嚟就係煎熟就 OK 噶啦。煎到佢有一邊開始變色咧，你轉一轉佢嚟，咁啊兩邊咧轉晒色咧，咁咪即係熟到90成啦。啲三文魚咧就煎到稍微少少熟嘅咧，你可以翻轉佢噶啦。嗱，而家咧其實咧就已經係熟噶啦，大家睇啲三文魚已經係熟透噶啦，嗰啲蝦90成熟噶已經全部都已經睇變晒色噶啦，好嘛？咁我哋而家差唔多可以出鑊先跟住咧放啲薑葱同埋啲葱白啦，跟住咧就好快脆炒個香佢。呢個咧水仲係比較多，我哋先放呢個落去炒香佢先，因為本身佢已經90成半熟噶啦所以而家炒香佢放落去，可以等嗰啲佔住個底咁跟住咧，我哋上邊可以調個味，因為我哋淨係食海鮮嘅味 ，OK， 就放啲鹽放啲胡椒粉基本上而家熟噶啦，我哋翻一翻佢 ，OK， 因為係乾炒咧，所以入邊係冇水嘅，所以我哋唔使打芡唔使勾芡嘅淨係鹽，佢就已經好好味噶啦。OK， 我哋而家先放出嚟先OK， 而家嚟炒個蛋黃咧，我哋又可以頭先我哋係放嗰啲酥油啊嘛，其實你而家可以放椰子油嘅因為炒蛋黃嘅椰油稍微多少少 OK。而家嚟炒呢個蛋黃，一陣間炒到起晒泡。呢啲蛋黃其實咧，你唔一定要全部都成碎，有少少咧，佢嗰個口感好好嘅。呢個蛋黃一粒粒，佢好好味嘅。鹹蛋黃咧起晒泡泡嗰陣時咧，我哋可以放嗰啲南瓜，佢就全部會溝埋噶啦。全部溝埋啲蛋黃啦，同埋有啲頭先我哋有蝦啦，有嗰啲有啲魷魚墨魚啦同埋你會覺得哎呀係咪好高膽固醇咧咁？其實係。但係好嘅膽固醇咧係好好嘅，你身體個血液嘅膽固醇咧係靠肝臟製造出嚟嘅，80%都係肝臟製造。所以你食嗰啲膽固醇，佢唔係話你食幾多就血管有幾多膽固醇，唔係嘅。所以好嘅膽固醇你食落去之後咧，其實係對你嘅大腦係好健康嘅，所以你唔使記膽固醇。剛才煮好的海鮮和雜菜加入金沙南瓜裡面，稍微攪拌一下就完成了。呢個係一個蒸熟嘅南瓜盅啦，我哋一陣間把我哋嘅海鮮同埋金沙南瓜都擺落去，咁我哋感恩節嘅一個好美味嘅中西合璧嘅菜式就會呈現喺你眼前。感恩節正是南瓜豐收的季節，做一個鹹香野味的海鮮南瓜盅，金沙南瓜入口即化，加上各種口感的海鮮，看見就食慾大增了，吃上一口真是很感恩呢。謝謝您的收看，祝大家感恩節快樂，
願神祝福你。